今日會介紹點樣用 Google Flow 去製作 3D 動畫。睇完呢條影片，你會知道原來製作 AI 動畫係咁簡單。呢個頻道講解最新嘅 AI 資訊，包括 AI 工具教學、AI 實測同埋比較。歡迎訂閱。我首先第一件事我會嚟到呢個 Google Viz 先。呢個 Google Viz 我上集介紹過啦，詳細使用方法可以睇翻上集啦。咁我而家就將咗幾個角色出嚟啦，5個角色呢度啦，指埋有幾個掣嘅，呢度就可以咩提示詞嘅，即係我打呢紮字啦，就可以出到呢個角色出嚟。咁點解我會喺 Viz 將一幅相出嚟先呢？因為我上日都講過喺 Viz 將相扣點數，所以可以不停係咁將圖都得嘅。生成完呢啲角色之後就要去 Flow 啦。咁我頭先將喺 Viz 生成嗰個公仔個男仔就轉咗一圖啦。嗱，我指埋佢啦。嗱，而呢一幅中間呢幅就係頭先 Viz 生成出嚟嘅圖嚟嘅。呢張就係影片嚟嘅。咁呢度有起始同結束嘅。咁你首先你起始嘅時候揀翻頭先將咗出嚟嗰個公仔先。咁結束就唔使揀。呢個有咩分別呢？起始同結束就係如果你條片一開頭係呢個公仔，而結束係第二個公仔，譬如呢隻企鵝咁樣啦，佢呢條片一出嚟開始就係個公仔，最尾就會變咗隻企鵝。我只係一個公仔要，所以我就係呢個男仔就得啦。咁然後下邊就打啲內容，因為我之前已經做咗噶啦，咁我俾大家睇翻啦。呢個就係我打嘅提示詞啦。咁呢一段嘢就係話要令到個公仔喐啦，要令到個公仔跳啦、轉身踏步而個形式係用呢個形式去呈現呢個公仔嘅鮮明嘅柔和嘅 3D 卡通咁樣去將出嚟。呢度記得揀要視頻啦，即係影片啦，進入比較啦，同埋一張相就 OK 啦。因為一張相要20個點數嘅，咁如果你個點數唔夠就一條片就 OK 噶啦。我俾大家睇啦。上集講過啦，係 Viz 同埋 Flow 所將嘅影片都係得8秒嘅，就係呢個 Real 嘅模型去將出嚟嘅。但係因為佢本身係影片啦，所以一將出嚟都已經有埋聲噶啦。咁同樣啦，呢隻企鵝都係頭先喺 Viz 嗰邊整出嚟啦。咁呢隻企鵝圖嚟噶嘛，唔識喐嘅。然後喺呢邊 Flow 你 upload 翻嗰隻企鵝啦，又打雜字，即係話你想佢變做一個咩嘅效果嘅動畫就係打咗呢一紮字啦，其實都係嗰紮，只不過係將個男仔變咗個企鵝啫，個意思都係差唔多嘅。咁又係啦 check 翻啦。咁呢個你較 fast 就 OK 噶啦 ，Real 3.1 fast 就 OK 噶啦。set 好啦，你就撳箭嘴，就出到右上角呢個企鵝啦。咁我俾大家睇效果。咁頭先講嘅都係點樣令到一個公仔由圖片變做影片啦。我而家想講嘅係點樣可以令到一條片入邊有2個公仔呢？俾大家睇個例子啦。呢個就係一開始係個男仔嚟嘅，跟住變咗隻青蛙啦。首先去翻 Viz 啦，將咗5個角色噶嘛。咁我今次用男仔同青蛙嚟做例子啦。將完冇問題嘅，你就 download 翻啦2個角色。跟住啦，你去翻個 Flow 嗰度，起始你就教翻個男仔，結束你就教翻隻青蛙。然後你要打嘢，就打咗呢紮字啦。咁即係會喺個片入邊跳舞啦。因為結束嗰幅圖係 upload 咗隻青蛙嘛，所以個男仔會根據呢一個提示詞喺度跳舞，而跳下最尾會變咗一個青蛙嘅。咁呢度都係啦，撳翻影片啦，16比較啦1啦，同埋 Real 3.1 fast 就 OK 噶啦。咁呢度一撳箭嘴，你就會出到呢幅圖。
今次教咗大家點樣用 Google Flow 去製作 AI 動畫。如果對 AI 有興趣，記得訂閱呢個頻道。我哋下條片見。